啊，所以咧，作為父母嘅正身正體咧，就好似小皇帝咁樣愛護佢、教育佢。你見啦，佢件衫都黃色嘅、美色嘅，係咪？小皇帝，所以我哋黃袍加身咁樣，希望咧受到爸爸媽媽嘅寵愛、爺爺嫲嫲嘅寵愛，啊，老師嘅寵愛，我哋就黃袍加身咁樣。俾人嗰陣時有冇？我唔記得咗。我哋咧正家嘅少爺嚟到正家咧，我就喜氣洋洋，我就希望咧正身正體呢個大顯宏圖。爸爸媽媽咧幫小朋友作班咧，以前咧就話希望小朋友做狀元考狀元，所以我哋咧就披紅掛紫啦，披紅掛紫做狀元郎啊，俾啲心機讀書我哋作筆嘅目的咧就讀好書，做狀元郎就披紅掛紫咁樣。今日咧就係咧。達官少爺咧100日啦，我就罷市勝意，支筆就罷勝筆，咁咧我哋用佢嘅胎毛嚟做一支罷勝筆。小朋友咧係慢慢睇佢哋4月收嗰時咧就長頭髮啦，前邊嘅名稱咧我哋叫做咧龍元靈胎毛，就本命化嚟㗎。前面頭髮咧就好多咧，就話小朋友好自信、好自強。中間多咧就話佢好聰明，所以咧我哋第一剪咧。先指佢個龍花嚟㗎，摸下啦，嗰個龍花嚟咁滯啊，唔捨得啦。好啦，我哋同阿鄭家嘅少爺第一剪做龍花，做毛筆嘅筆身嚟㗎。呢個第一剪啦，有龍花啦。呢個龍花。我哋第二剪咧就個夫妻宮就後邊啦。所以我哋男士咧光頭係前邊先光嘅，所以你見我哋清朝啲皇帝咧前面一定有剃髮嘅，男人就前邊有剃頭嘅，後邊咧而家我哋就夫妻宮啦。呢個小朋友啦，呢見呢度冇乜頭髮㗎，所以相傳啦，後邊頭髮唔長嘅男仔咧就怕老婆㗎，所以爸爸媽媽咧就冇計意啦，有呢個新抱就冇得個仔啦，呢個就鳳髮啦，鳳髮啦我哋呢一邊咧就小朋友咁貴人髮，爸爸媽媽愛佢啦，啲同學仔中意佢啦，令佢好快樂。呢一邊嘅頭髮咧，我哋做北護㗎，輔助佢㗎，做北護㗎，呢就北護，北護㗎。呢個很細喎，我冇方法㗎。好難得㗎，大日頭嚟㗎嘛。呢一邊咧就文昌髮啦，中意讀書，讀得書多咧，明白做人嘅道理咧，就會孝順啦。我哋就公書教課嘅文昌啦。我覺得好舒服啊，真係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霸無根基，罷市勝意咁樣，所以咧就從頭開始。